咁咧，跟住落嚟咧要講嘅鬼故咧，個名咧就係叫做嗰一晚佢仲喺度。嗰個咧已經係好耐之前嘅事啦。我成日咧都喺夜晚揸車咧，然後去跑轉山路嘅。咁我開嘅車咧係我拜託熟人轉讓俾我嘅一架 MG Midget 啦。雖然呢架車一早過時噶啦，又好舊，但係我好開心噶。我幾乎呢每日打工完咗之後呢，我都會開住呢架車喺個山度揸下車啊，遊下車河咁樣。咁嗰一晚呢都係一樣啦。凌晨收工之後呢，就直接揸車去咗山度。記得嗰陣呢，大概係6月中度。個天呢雖然多雲，但係望落呢係唔似會落雨噶。咁所以呢，我就將架車嗰個軟縫呢拆咗，咁就變咗成架開篷車咁啦。咁呢，就喺打工地點嘅停車場出發，由停車場去到山路嘅入口呢，大約20分鐘度。而家嗰條山路呢，無論係平日嘅週末啦，都會塞爆晒嗰啲飄車族啊。但係嗰陣時呢，即使係星期六日呢，都淨係得幾架車啫。而平日嘅深夜呢，簡直呢就係我專屬嘅賽道嚟。咁呢，於是呢，我就喺嗰度右轉啦，入咗山路啦。路上面呢係完全冇其他車㗎，咁我係揸得好自在啦，又唔驚會阻到其他快車喎。嗰條山路呢，冇任何嘅路燈，所以呢，淨係得個車頭燈呢照光前面嘅位置嘅啫。咁我好小心咁變換咗個車檔啦，然後呢，就揸入山度啦。開咗一陣之後呢，前面嗰段直路呢，加上比較平穩嘅彎位，跟住就轉咗入去。咁我開始就放慢咗個速度啦，因為呢一帶呢，其實係山入面最深嘅位嚟嘅。咁我再開落去呢，就會去咗隔離縣添噶啦。咁我心諗啊，都差唔多應該翻轉頭啦，係嘛？咁我就一邊擔住口煙啦，然後慢慢咁就落去嗰一條直路嘅路段，去到前面大概50公尺度呢，右邊就去轉彎位啦。開到呢個時候，個頭燈照到啲嘢喎，喺個轉彎位，我好似見到啲嘢啊！咁我就眯起隻眼度，放慢個速度嚟睇，係個人嚟，望落呢似係個後生仔，好似20零歲到啦。咁佢就耷低頭喺個轉彎位嘅圍欄外面，咁我諗緊係咪佢騎電單車炒咗車啊？定係佢跌咗啲咩呢？咁我就喺個彎位度停低咗，咁我大聲問佢：喂，你冇嘢啊嘛？係咪跌咗嘢啊？咁我講得好大聲，但係個男人呢，由頭到尾佢都冇昂高頭望我一眼，冇理由噶。明明個車頭燈打到咁光啦，一啲反應都冇嘅。跟住呢，我突然之間就意識到，其實周圍根本就冇電單車，甚至冇其他任何嘅車喺度。如果佢要徒步行到嚟呢度，有冇可能啊？更加奇怪嘅係，嗰個人連手電筒都冇帶。哇！即刻有一啲好強烈嘅恐懼感衝晒成個身。
佢就好似察覺到我嗰啲恐懼啦。嗰個後生仔，佢仍然係耷低頭，但係佢開始跨過嗰一個欄杆，要行嚟我呢一邊嘅車路啦。哇！我嚇到黐晒線啦，我就即刻俾油，即刻衝出去。幾乎呢，我嗰架車呢，就係揩住對面嗰一個欄杆咁樣，就轉過呢個彎位。我個心呢，直情已經心跳跳到亂七八糟，而個空氣呢，亦都變到比頭先更加凍啦，凍到呢，我直情啲牙呢都係喺度震晒。咁我忍唔住望住後面嗰個倒後鏡啦，但係喺月光咩都冇嘅夜晚入面，其實我咩都睇唔到，淨係得一片黑色咯。本來呢，諗住拆咗嗰一個開縫呢，哇，會覺得自己有型啲啦。點知呢，我而家真係後悔到好想喊。依家我係成個人完全暴露咗喺呢一股咁詭異嘅氣氛入面，啲恐怖感真係嚟個 double。咁我就一邊喺度成個人震晒啦，一邊咁啊喺個山路度衝返落去，超唔容易咁樣，我終於見到隔離園嗰一個出口啦。喺嗰個出口附近呢，就停咗幾部警車喺度。咁有個警察呢，就向我呢個方向衝咗埋嚟，就攔住咗我架車。喂，你喺邊度入嚟呢座山噶？咁我點都要答佢噶。咁我就好驚慌咁樣嗌話：我山入邊有怪人啦！咁樣，結果呢，我呢就俾人帶咗去警署度錄口供。原來呢，就喺琴日，嚴格嚟講應該係前一日嘅朝早啦。喺呢座山入面呢，發現到一條碎屍案。咁警察呢，一早已經封鎖咗山嗰個入口噶啦。按道理呢，我應該係入唔到嚟。但係當我開入嚟嘅時候呢，我根本就冇見到咩封鎖線啊，或者警車喎。殺人犯都捉咗啦，咁我應該冇俾人當嫌疑犯噶。不過我口中入面山入面有個奇怪人呢一段說話，令到成件事變到好棘手，搞到我俾人扣留咗好耐，先放返我出嚟。我將見到個後生仔同埋啲地點都好詳細咁樣描述俾警察知，而警察呢都有上山去查噶。不過結果就係咩人都冇發現咯。甚至乎都冇見到有人跨過咗個圍欄外面嘅痕跡，而嗰陣呢，都就嚟天光啦，我終於俾人放返出嚟啦。臨走之前呢，我有問警察，咁嗰個被害者係咩人嚟噶？警察答我呢，係一個中年女性嚟。聽到呢度呢，我先鬆咗口氣。因為我明明見到嘅係後生仔嚟嘅，應該唔係嗰個死者嘅鬼魂啦。哦，唔係喎，咁但係個後生仔又係邊個呢？我帶住呢一個咁忐忑嘅心情，啱啱返到屋企，我直情係攰到傻啦，我瞓到晏晝先醒啊！醒返之後呢，我打開個電視，電視呢已經係喺度報道緊嗰一單碎屍案。我擔住口煙啦，呆咗咁喺度望個新聞主播報道話，喺琴晚同山入面碎屍案有關嘅乜乜女士同佢嘅長子乜乜先生，22歲。
被發現喺自己屋企上吊身亡。經過推斷之後，佢死亡時間已經超過咗15個鐘頭。嗰一個咪就係我見到嘅後生仔。直到嗰陣，我先明白點解嗰個人由頭到尾都係耷低頭。諗到呢度，我已經成身起晒雞皮。自此，我就冇再入過嗰一座山。呢個就係今日嘅故仔啦，希望各位鍾意啦。同埋感謝瘋子同 Danny 兌換咗我要聽鬼故。